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 Kiro 嘅 channel。真係咧好耐咧都冇同大家去拍片 update 啦，因為近排真係十分之忙啊。咁但係咧今次真係忍唔住咧，有樣嘢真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因為咧我近排入咗一個新嘅坑啊，呢一個坑咧就係 Chrome Heart 啦。首先都循例同大家講解一下 Chrome Heart 呢個牌子究竟有啲乜嘢嚟先啦。其實呢個牌子咧喺1988年嘅時候已經創立㗎啦。佢嘅設計咧就比較偏向暗黑風啊、哥德式嘅風格等等嘅。其實一開始咧呢個牌子咧，其實佢出嘅產品咧係比較偏向喺啲皮褸啊或者係皮褲等等先嘅。但係咧之後慢慢發展咧，佢出咗一啲銀器飾物之後咧就開始爆紅啦。有好多嘅明星啦，譬如GD 啊、Justin Bieber 等等啊，其實都有去佩戴佢嘅一啲銀器嘅飾物嘅。時至今日啦，呢一個牌子出嘅產品種類咧係真係出到包羅萬有噶啦，衫褲鞋襪咧就不在話下啦。但係佢竟然咧有出過一啲譬如廁紙啊或者係廁所泵啊呢啲咁嘅產品喎，你係咪話勁騎呢咧？真係不得了啊！但係呢一個牌子咧出咗咁耐啦，依然最受歡迎咧都係佢嘅銀器飾物嘅系列嘅。但係如果你話想喺專門店專櫃嗰度去買嘅話咧，基本上咧係真係冇可能嘅，因為真係太受歡迎啦。每次你咁辛苦排完隊，其實入到去咧，可能都係遇到一個情況，就係賣晒啦。咁如果你話想上官網去到買嘅話咧，係更加冇可能嘅，因為個官網咧佢 show 嘅系列咧係絕對係冇銀器呢一 part 嘅，你只係會見到有啲譬如係scarf 啊或者係 underwear 啊等等咧可以上網買嘅啫。咁所以咧點解 Chrome Heart 咧到咁多年嚟都仲係咁受歡迎咧？其實佢嘅飢餓營銷咧都係佔咗係其中一個部分嘅。但係點解咧？我今日要咁開心，要即刻拍條片同大家分享咧？可能大家都估到啦，就係因為我竟然喺香港 walk in 買到 Chrome Heart 嘅銀器啊！真係不得了啊，勁開心！咁話說啦，嗰一日咧就係一個禮拜日嚟嘅，咁我就大概咧下晝4點鐘左右啦，就去咗半島酒店嗰度行逛啦。當時見到 Chrome Heart 嗰個專門店咧，都有啲人排緊隊，我諗 around 5至6個人左右啦。我見有人排隊啦，就梗係諗緊會唔會係有啲嘢可以買咧？所以咧我就事不宜遲，又走去一齊趁熱鬧咁樣去到排隊啦。當其時我諗排咗大概有半個鐘左右啦，就又可以入得去啦。咁咧我就一如以往咁樣咧，就走去睇下咧嗰啲咁嘅飾櫃有冇啲咩特別嘢咧，就 display 咗出嚟先嘅。我就見到咧，突然間有一個櫃嗰度有隻戒指咧，佢就 show 咗出嚟喎。咁咧我哋就好奇啦，就問下佢呢隻戒指咧，我哋可唔可以試下咧？個 SA 就話可以啊，同埋咧呢一隻咧係 last one 嚟㗎啦咁樣。我就諗緊做咩咁強調呢隻 last one 咧？唔通可以買？咁我就二話不說咧，就即刻咧就攞咗嚟試啦。咁嗰隻戒指咧就係噔噔，我而家手上嘅呢一隻戒指啦。係咪好靚咧？呢隻戒指咧，佢就係個 size 係12碼嘅。我當其時啦，一試嘅時候心諗，哇 fit 我喎！因為其實老實咁講啦，本人嘅手指係比較粗少少啦。其實之前咧買戒指係好難嘅事嚟嘅。咁我一試嘅時候啦，我就心諗，咦唔跌喎，又塞到落去喎。再重點係咩啊？好靚啊！我其實係真係一隻 Chrome Heart 嘅戒指都冇嘅，所以咧當我見到呢隻嘅時候，我就已經心心眼咗啦。咁當其時啦，除咗試戒指之外咧，其實個飾櫃咧仲有另一條嘅銀鏈添嘅。咁嗰條銀鏈啦，咁最尾咧就Camman 咧亦都試戴咗啦。咁咧個 SA 竟然話都可以買喎，結果我哋咧就一次過咧就入手晒呢兩樣嘢啦。咁講翻咧，我入手嘅呢一隻戒指先啦。咁其實咧，佢個名咧就叫 Baby Classic Floral 嘅戒指嘅。呢一個設計嗰個概念啦，其實就係源自於咧佢其中一個 signature 嘅造型啦，就係嗰個鳶尾花。咁有啲人都會叫做係十字花嘅，因為咧其實 Chrome Heart 咧有幾個設計咧都係比較係 signature 啲啦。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其實就譬如十字架啦，或者係啲寶劍啊等等咧，都係佢比較 signature 嘅啲款式嚟嘅。咁所以咧，當我喺鋪頭見到咧有呢一個十字花造型嘅戒指，我就覺得哇不得了啊，真係心心眼啊！咁同埋咧，因為全部 Chrome Heart 嘅呢啲銀器咧，佢聲稱咧都係全手工製造，所以咧大家可以啦仔細 detail 啲望嘅話咧，佢嘅做工咧係真係十分之靚嘅。
咁同埋佢有做到少少咧特登做舊嘅效果啦，咁所以咧戴起上嚟咧，其實佢嗰個style咧係更加之係有個性嘅。咁除咗咧有基本呢個面上面嘅一啲嘅雕刻之外啦，咁其實喺個戒指嘅內部咧都會有啲雕刻寫咗喺度，咁但係會係印咗一個 chrome 黑嘅字樣啦，同埋都會寫翻咧係925嘅銀去到做翻嘅，咁同埋裏邊亦都有個年份啦，咁就係講翻咧呢一個嘅款式究竟佢係咩年份被設計出嚟嘅。譬如我呢一隻戒指咧就刻咗係2014年，即係代表住咧係2014年嘅時候佢被設計出嚟嘅。咁另外啦 Camman 入手咗嘅嗰條頸鏈咧，都俾我借咗嚟咧去拍開箱片啊！咁呢一條頸鏈咧個名叫 Paper Chain 嘅頸鏈嘅。咁其實咧點解佢叫 Paper Chain 咧？嗱，大家離遠睇咧，可能覺得咧呢一條頸鏈好似平平無奇啦，就係一條普通嘅頸鏈啦。但係咧，如果仔細去睇咧，佢每一個扣咧其實都係一個印住咗 chrome 黑字樣嘅扣嚟㗎。咁所以嚟講咧，如果真係有啲人中意啲 detail 位咧，呢一條鏈個 detail 位咧係真係十分之滿㗎嚇。咁啊，同埋成條鏈啦，其實都幾聚手嘅，一樣咧都係用咗925嘅銀啦去到做啦。咁成條個長度咧就係18寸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頸鏈形式咁樣去戴喺頸嘅話咧，其實咧個長度就可能係大概喺呢個頸呢一個位置咯，就唔會話去到太長墮晒落嚟咁樣樣啦。咁如果你就咁咧單一條鏈去戴咧，亦都可以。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之後再有一啲吊墜咧，可以再加埋上去咧就 perfect 啦。咁變相咧就可以將佢嗰個嘅搭配啦，就玩得更加出神入化啦。好，咁究竟咧而家呢以上兩樣嘢喺香港專門店裏邊究竟係賣緊幾多錢呢？嗱，首先咧我嗰隻戒指咧專門店咧就賣緊係港幣6250蚊嘅，咁而 Camman 嘅嗰條頸鏈咧就係9800蚊港紙，係啦，咁呢個就係而家最 update 嘅價錢啦。好啦，咁啊價錢都講完，大家係咪以為咧我經歷咧就已經完咧？唔係啊，仲未完啊！話說隔咗1日之後，咁啊當我好開心啦，翻到公司就同同事咧 share 翻我 Chrome Heart 買到嘅經驗之後咧，我老細咧就去咗 Chrome Heart 度行街喎。咁啊行完街翻到嚟又話俾我聽，咦我今日咧都喺中環嗰間鋪頭度見到呢有隻戒指喎，好大隻嘅喎，應該都啱你 size 喎。咦我一聽完之後心諗啱我 size 咁大隻，唔通又係12碼？咁於是咧我又去咗中環嗰間專門店嗰度咧，又去八下有啲乜嘢啦。點知哇大癲！你有冇見過人2日連續2日喺香港嘅 Chrome Heart 專門店都買到銀器啊？真係黐線㗎！我咧又喺中環專門店嗰度見到有一隻真係戒指12碼，完全係 fit 我嘅 size。我試完一試之後，我諗咗都唔夠1分鐘，我就決定買隻戒指啦。咁開箱俾大家睇先。咁其實呢一個款咧就叫做 Space Ring 啦。咁啊，其實係一個比較咧係簡單啲嘅款嚟嘅，因為咧佢係即係冇乜特別嘅一啲大嘅雕刻啦，係喺隻戒指上面嘅，純粹咧就係一個 ring 啦。咁然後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上面咧都有雕咗一啲十字架喺上面嘅。咁然後咧有一啲字體，大家咧見唔見到個字體寫住啲乜嘢？佢係寫住 CH Hong Kong 啊！呢一隻咧係香港嘅限定款嚟㗎，咁所以咧我見到哇 Hong Kong 喎，大佬，咁梗係買啦，係咪啊？限定嘅嘢我最中意㗎啦，係咪先？咁12碼又係好 fit 我嘅 size 啦，同埋咧都係可以連埋我前一日買嗰隻咧就一齊疊戴嘅，疊戴完之後咧個效果又非常之好，所以我真係諗都唔諗就已經真係買咗佢啦。其實咧，我覺得咧買 Chrome Heart 真係咧同姚金玲一樣，係真係講一個字嘅啫，就係運咯。所以咧，大家咧如果真係想去買 Chrome Heart 嘅銀器咧，我覺得不妨咧就係多啲去專門店嗰度排隊，多啲咧去到睇下佢會唔會突然間補咗啲咩貨，然後就可以買到你嘅心頭好啦。同場加映啊！呢一條嘅頸鏈咧就係 Camman 咧喺上幾個星期啦去大阪嘅時候咧買到嘅頸鏈嚟嘅。咁呢個款咧其實就係佢比較新出嘅一個塑膠嘅十字架頸鏈。咁而呢一隻黑色咧係今年嘅新色嚟嘅，因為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唔係淨係普通咁樣黑色嘅，佢係上面咧落咗一啲咧係類似閃粉嘅嘢，咁所以咧令到佢黑色之餘咧都有少少地方咧係透透地亮咁嘅感覺咯。咁呢一條頸鏈嚟講嘅話咧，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個長度咧真係十分之長嘅，大家可以睇下啦。我咁樣掛咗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去到呢個位噶啦。咁我覺得如果咧去翻上少少嘅話咧，就會比較易襯啲咯。同埋如果有啲女士們，即係我條頸比較粗啲啦，如果有啲女士們咧係即係條頸幼啲咧，就可能再長啲咯。咁我自己就覺得
可以換過第二條頸鏈咧，可以易襯得多少少嘅。咁但係價錢嚟講咧，根據 Camman 所講咧，佢就賣咗係3萬嘅，維翻港紙大概1500蚊度啦。呢一個咧，好似喺香港咧，而家個價錢都接近2000蚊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去旅行咧，尤其是去日本啦，見到 Chrome Heart 咧，都可以去睇下搜羅下會唔會有呢一款咯。因為早前其實咧個貨咧都 keep 住有翻貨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去旅行都可以望一望會唔會有呢一個。但係坦白咁講咧，其實咧佢嗰個質感咧係真係好膠㗎。佢係嗱，大家可以見到咧有彈性嘅，有啲似咧。即係得罪啲講句咧，有啲似扭蛋嘅 quality 嘅，咁所以咧見仁見智啦。大家真係好中意呢個品牌嘅，可以去搜羅下。咁但係你話千零蚊買呢個嘅話，我覺得如果大家冇十字嘅頸鏈就都可以入手下咯。但係如果大家有銀嘅版本，我就覺得就冇需要去買個膠嘅版本啦。好啦，如果大家都喜歡我拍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請大家高抬貴手啦，幫我 comment、like、share， 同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同埋大家咧，如果都想知多啲我平時生活嘅趣事嘅話咧，都歡迎 follow 我嘅 IG， 我會 post 好多嘅 post 同埋 story 上去㗎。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